邊個部分最深刻啊？學生，即係爬網啊，定係木板啊，定係沙頭？根本就唔係天災啊，根本係一半以上係人禍。大家明白啊？人禍。你屋企俾人燒咗，呢幾個月嘅苦難，點解會咁樣？我哋好辛苦，我亦都好難過，但我哋乜都做唔到啊！可以點？我都希望政府俾翻去交代我哋。個個只係話唔關我事，唔會尋求係呢樣嘢係同我有關，我都會負責。每一個都係話唔關我事。你見到咁之前嘅同今日嘅，我哋宏福苑呢單，只不過係今日香港所發生嘅其中一件事。再咁樣落去，仲會有其他嘅事情一路會發生。我哋只不過係話俾你知有問題，宏福苑即係話俾你知香港係有問題。喺我嚟講，代價係好大。但係香港嘅人嚟講，可能代價仲大。繼續係咁落去，香港嘅人係個代價仲大，唔係今日呢一件事，係往後仲有好多件事。冇人住嘅地方，你喺個建築條例或者規管得咁嚴，但係有人住緊嘅地方，居然可以咁鬆散，有灰色地帶就唔係你嘅責任咧？就因為灰色地帶唔係佢責任啊嘛。但我哋點樣知道先至咩叫黑白咧？我哋點樣去分清楚個黑白咧？我哋小業主，我點分咧？知道有問題又可以點樣做咧？但係做咗都冇結果，做咗都冇人理。我哋少少虛假文書都俾人哋告到七彩啦。佢呢啲咁嚴重嘅，今次發生咁嚴重，本身件事都已經係嚴重㗎啦。發生咁嚴重嘅事件嗰陣時，呢個係咪絕對一個刑事責任？冇補充啦，冇補充係。頭先情緒係咪都好激動？係啊，點解嘅？講到始終都係災民，大家都係好愛呢個家咯。係，但可唔可以解釋翻咧？即係嗰個發布間嗰個説法咧，其實頭先知道，可唔可以俾翻大家知道啊？圍標方面其實會唔會可以幫到手啊？一開頭暫時唔回應啦，今日。頭先有位同事問呢個圍標等等嘅問題，我哋都係第一次見到嗰啲資料，我哋成個程序行落去，會有信心可以得到更多嘅真相。希望各位留意住一路落去。